今日衣服同往常一樣攞啲污糟衫去洗，而尋日洗嗰一紮衫呢都未攞翻出嚟㗎噃。於是佢揭開個洗衣機啦，好奇怪，啲衫唔喺洗衣機入邊喎，明明有洗到㗎，明明未攞翻出嚟㗎。而喺嗰個時候，洗衣機裏邊嗰隻怪物居然伸對手出嚟搶走咗衣服手上嗰籃污糟衫。歡迎大家再一次收睇離奇詭異嘅加菲貓迷離世界。一件咁撲朔迷離嘅事發生喺個普通市郊嘅一間屋裏邊。每個禮拜阿北都會洗一次衫嘅。有一日佢發現咗一件怪事，忽然之間佢見到加菲啊，個洗衣機裏邊點解有咁多牛肉菜湯喺度㗎吓？噓，乾衣機仲有塊芝士添啊！跟住幾個星期，阿北經常喺衫袋褲袋抄到啲麥片，於是決定買過架新嘅洗衣機啦。咦，有嚿洗衣機出樣噃，性能良好洗衣機賤價出樣啊！哎呀，不如50蚊賣咗俾你啦！哎呀，20蚊啦！點解咁心急賣咗佢啫？心急我唔係心急，哎呀，個洗衣機冇古怪嘢㗎，我冇話過入邊有隻專係食衫嘅怪物喺度啊！但係我唔想你蝕底啊，小姐！哎呀，送俾你啦！哇！哎呀！第一日，阿北好似平時咁擺啲衫入去洗衣機度洗，佢攞咗9件恤衫、3條牛仔褲同埋10對襪入去。但係洗完衫之後，只係剩翻6件恤衫、2條褲同埋7對襪啫。第二個禮拜，阿北又再洗衫啦，今次要洗6件恤衫、2條牛仔褲同埋7對襪。但係洗完之後，剩翻得3件恤衫、1條牛仔褲同埋3對襪啫。仲係隻唔同嘅添。第3個禮拜，佢將所有嘅恤衫擺晒入去，1件恤衫、1隻藍襪同埋1隻紅襪。跟住嗰個禮拜剩翻嘅衣物擺入去，點知只係剩翻件女裝底衫。佢諗極都唔明喎。奇啦，個洗衣機好似食晒我啲衫咁樣嘅。呢啲事當然係冇可能發生㗎啦。佢忽然聽到一把聲：我要臭物啦！係邊個呢？喺呢一晚，屋裏邊一片寧靜，乜嘢動靜都冇，除咗嗰隻怪物。阿北着住佢最後一套睡衣，準備上床冚被瞓覺覺豬啦。加菲啊！唔係我做㗎，唔係我食㗎，我乜都唔知㗎。我張被啊、床單啊、我套睡衣啦，俾嗰隻嘢食晒落肚啊，點算好啊？加菲，點算啊？睇嚟要買啲驚風散先得啦。就喺嗰陣時，阿北極忠心又勇猛嘅狗聞到一啲味道。隻嘢喺下邊啊！阿北唔敢落去，又好難怪佢嘅，佢生人唔生膽嘅，都係隻貓夠膽識。佢覺得咧唔可以俾隻怪物任意妄為嘅。阿的啊，你啦，唔俾啲顏色佢睇都唔得噶啦，唔好理咁多啦，我哋落咗去地牢先再講啦。隻貓好似個波咁，一路碌咗落去樓梯底，佢終於見到嗰隻怪物啦！食唔食啊？好好味噶！你食衫噶？係啊。衫啦、鞋啦、褲啦、襪啦、帽啦，同埋外套都啱。最中意食嘅就係外套。我以前食好多冷衫噶，不過食到鬼咁肥。牛仔褲啦，牛仔褲都好好味噶。燈芯絨就唔好搞我啦，食完會黐牙噶。隻怪物仲話佢住喺洗衣機裏邊，靠食衫褲維持生命。而家佢揾到阿北的舊衫，鬼咁好滋味，食都唔停得口添。但係當佢抄到件尼龍外套咬咗一啖之後，好難食啊！
居然想害我鬼咁心腸惡毒！我淨係食天然食物㗎咋，棉啦、羊毛啦，呢啲咁嘅人造材料我絕對唔會食㗎。睇嚟我都要去個第度揾食至得啦。就係因為咁佢走咗啦。起初佢以為自己發惡夢添啊。但係第二日新聞報道，全市有好多衣物離奇失蹤，好多人冇衫着。真相呢，就只有呢隻咁英勇嘅貓同佢嗰個所謂主人先係知道得最清楚嘅啫。但係佢哋講俾市長知之後，市長居然唔信噃。有隻怪物匿喺洗衣機裏面食衫褲，簡直荒謬啊！秘書小姐啊，立刻叫衣物失竊特別行動組嘅人嚟咧。我已經挑選出一班警隊精英，專責調查呢件案噶啦。我相信佢哋一定可以揾到呢個賊嘅。市長啊，衣物失竊特別行動組代表到。你係咪話有隻食衫嘅怪物匿喺洗衣機啊？嗰隻聰明嘅貓向佢哋獻計對付嗰隻怪物。市長下令全城居民咧着同一種外套。冇錯，我係話全部都要着尼龍外套啊！人人聽市長話，喺3個鐘頭之後咧，隻洗衣機怪物冇嘢食啦。唉，呢度冇嘢可以食添，咁點算好咧？唉，唯有啊！有人報警話見到天空上面有 UFO。從此之後咧，冇人再見過呢隻洗衣機怪物喺地球上出現啦。阿伯得到一批新衫，而隻貓咧亦都得到英勇市民獎。晚餐到啦，夠晒娛樂性咯。個故仔講完噶啦。或者咧，但係如果你發現有2隻唔同色嘅物咧，可能只係你忙中有錯啫。不過亦都可能係隻怪物。加菲貓離奇詭異嘅迷離劇場，音響唔錯啊，啲回音好有氣氛。其實無聊嘅時候咧，有好多遊戲可以玩嘅，例如可以趁阿北瞓着覺，綁埋2條鞋帶，再加個鈎。個鈎咧係連住一架即將飛去意大利嘅飛機㗎。我要寬條面做手信啊！